話說我哋早幾日去咗西貢參加1 on 1嘅23K 西貢站嘅比賽，不過大家都知道嗰日天氣非常之差。佢知道你嚟嘅，所以全分鐘左轉上山。喺鹿湖郊遊徑同埋大枕角一帶咧，基本上連跑都有困難啊！每一步咧都係絕處泥漿嘅。等我俾大家睇下當日嘅慘況啦。兩個應該係女子頭幾名，搞掂。好 Q 線喎，normal咯，但係已經跑咗唔知幾百公里。唉，泥漿摔角。喂，行先啦，喺前邊啊。呢啲咁嘅 moment，你唔好阻住個女將單將啦，咪先塞住晒。頭先經過鹿湖嗰個間嗰個位，哇，幾大水啊！後出有個義工喺度幫人拉先過到去啊，全部泥漿踩落去就係唔係話咁真跑石屎路，而家不知幾愛佢啊！4-1。哦。唔係啊，落場啦。唔係，前面就西灣山。經過西灣亭之後咧，就會沿住麥徑逆走，去到呢個西灣山，然之後咧就會逆走翻去樂騎，跟住就會去東巴噶啦。咁其實呢邊嘅路況咧，出名都係衰噶啦。如果落雨嘅話，大家玩過上啲毅行車嘅話，都知道呢邊係幾咁好玩噶啦，係咪？其實本身喺浪企都好地地嘅，點知到去東巴之後咧，又落起大雨，真係慘。啲路太爛，嘥咗力。而家呢度要110K。係乜經啊？哇，好快啊！屌，跟唔到。喂，死啊！本身呢條賽道係要去上饒郊遊徑嘅，簡單嚟講呢，即係要玩多次泥漿，所以呢唔使入去呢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即刻9衝翻終點啊！